佢。OK，唔使急啦，用滑水道，打唔到高咧。後柱啊，留心啊，可能睇下後柱啊。危險㗎，大佬，你真係開後柱，哦好。佢明係焗你呢場波。雖然你都話有信心，你都覺得有信心嘅。係啊，我哋梗係焗你啦，大家大把信心喺度。如果過唔到半場，我驚你。阿射，好啊！緊要，唔好得，有得佢，我半場先得㗎。真係。半場先落翻去。俾啊！要過頭喎！過頭啊嘛，你地方你有嘅過頭啊嘛。過頭之後追啲地方點追啊？一射，我定啲先啦，嗰邊我定。係啊，慢嚟啊，慢嚟。好心急啊嘛。係咯。佢咁辛苦，個波咁快塞。真係。射人哋，哇！係㗎，我落個字，我睇咗射㗎。係咯，人哋射㗎，真有嘅。加油同佢喺度射，佢一推中就射㗎，啲加油。集中啊，大佬嗰啲咁集中啊。俾啊！Messi，再大啲。係啊，得。逼佢，唔緊要，逼佢，有時候好跟住。我哋冇好得呢個拍啊！正常嘅睇。呢兩隊都幫我答佢。射下，嗰個壓佢。嚟啲嚟啊，金姑！贏你錯咁樣身形都蝕緊輸。開波，喺入面。啱。落翻先，落翻。估唔到喎。過去。呢個踢。喂！俾準啲啊嘛！大波啊！呢啲波唔可以唔俾準㗎。咁正在。好啫 ，OK， 啱啊！呢波真係甩得啊！
喂，咩啊？啱開波，頂住啊，頂住，翻後柱。你知唔知入閘喊？好啦，我覺得佢可能睇住啦，唉，蛇係啦，嗰個角球好危險，下下輸角球嗰啲真係。邊睇唔到睇唔到。即係我睇好多時都我真係肥啦，真係肥啦，不過你冇近視。咁多個水係出波波。就掉翻俾佢咯嘛。唔得，去晒。喂，有冇人有啊？哎呀！靚啊靚㗎，呢個波靚㗎。打邊個睇翻？偷到，早啲早啲。OK。呢個實好爆得出去啦！好爆得真係好快，一飆已經飆咗上嚟，點追啊？冇輸過㗎，唉！乜嘢啊？喂，好扮嘢又個球，你諗下，輸咁多球。
佢呢個係呢場真係你見過超級下獎咩事？收翻佢。撈翻撈翻。按住。唔好飆佢，唔好飆佢。佢入去俾佢上咗嚟，俾佢兜上呢個，兜真係。哎呀！惡打，呢位又唔得嘅，死咗。一定射你啦，咁靚位，可以睇翻前啲你睇得行翻前。即係話近住咯，唔係即係近住咯。一定射啦！我唔好射，你點會唔射咧？好波啊！得幾靚，幾靚，射得。哎呀！佢又過球。你翻地追貼啲人啦！冇佢咁輕鬆啊！係咯，踢得咁輕鬆嘅佢就，喂，你揾邊個啊？個山哥。你打錯電話啊！揾邊個接打咩電話先啦？係好啦，係咁啦。電話都唔知打邊個啊，水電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冇標㗎！哇！哎呀！真係要射得嘢咗嘅。一球我哋差啲反攻，就俾人反攻。真係慘啊！唔攻得嘅。你唔攻佢又冇。係咯。你一攻入去，不過爭啲咁樣嘅。今日真係到時真係好難。幫佢。大家啊，佢住喺邊度？有個。我都話，冇做。
往前。OK。3打3會已經貪心啦， OK。貪心啦。OK。俾啦，俾佢走。俾。冇落。哎呀，點解咁都會打咗個球嘅？人哋嘅腳力咧係踢全場嘅腳力，我哋有啲波腳力咧，因為從來係練波練半場波，所以你嘅腳力只係踢半場嘅啫。打唔到啊！頂住啊！頂住，黐住佢。係。下咗，出嚟。出去，收。哇！落標，得住佢啊！唔輕鬆，咩事？繼續，俾佢，頂住佢。搏佢係啊！逼佢，你啊逼佢！塞翻唔去，唔係。冇啦，塞翻啲位置。係啊，大家走多幾步啊！喂，點啊？我合勢啊！冇黑到，冇咁都冇。你自己喺最前，你睇你隔離喎，你都要行前2步嘅嗰啲波。我度好似都踢唔晒波，我仲要喺佢後面。係啊，係你隻眼望到個後面。你企埋中間個側邊留翻俾阿家哥嗰啲係啊，你就企埋中間。我多嗰啲，係咪？喂，後邊。即係佢冇意識咁樣炸。唉，又呢啲夾唔實。
好嘛，冇唔緊要，收翻啲位先啊，收翻啲位先。好啦，有時，俾啦，多俾。Yes. Yes. 溜。OK， 唔緊要，仲收翻落去先，收翻落去先。試下係啦，啱啦 ，OK。一齊一齊。哇！好標啊！好型。都攰。如果反而轉落。跟住，係啊。係啦 ，OK。OK。冇追埋。我見啦。OK， 係啊，咁搞。盧卡古接過啦，哎呀，快啲，快啲，啊，哎呀，大少少力水，唔夠，力水成日唔夠力，佢哋點解？喂，收翻先，收翻位先，唔緊要啊。個位夠靚啊，啲力水唔夠。OK，好啦。啊！佢都唔俾炸出人哋點走啊！OK，啱啊，一個啊。有機會。係啦。
頂住個帽出嚟。OK， 跟翻。唔好標，行住。OK。穿落去啦，點解打唔到落咧？冇乜意思，嚟先，快啲，拉開啲啊！走啦，俾佢走啦，真係走。有冇人走？翻轉頭，射！得住佢先，唔緊要，冇壞。佢做呢啲咁樣，晒佢做呢啲啊嘛。即係你出到啊！即係咁樣講。得住佢，俾力啦，洛克夫。冇俾，接佢。冇俾真，頂佢，俾佢。掂。夠精。咁都唔吹啊！鏟腳喎，明顯。包翻佢啊，運動。屌你個球證，屌你係咪收錢㗎？鏟腳都冇事。佢轉身，過佢，俾啲，過佢一個單住得，挑佢。轉啦，OK，做啲咁樣。走啦，俾特嘢，燒佢！OK 冇啊！翻去後鋒，翻去先後鋒。塞翻個位，冇俾住，冇俾佢，接佢，咩事？OK。咁樣，佢已經攰啦，陸夫已經冇㗎啦，佢攰㗎啦。放啲快好近啫嘛，佢嚟。咩事？得住啊！封住個位先啊！好，俾隻鋒走，去實轉身啦！過佢，過佢一步啊！哎呀，佢平時好扭得㗎，點解有攞咁密騰嘅啊？其實好扭好勁啊！其實好勁喎，扭兩下。唔緊要，睇翻。
睇翻晒 OK，冇壞冇壞，後邊啦。OK，good ball。OK，喂你啊，走啦，走啦，約射，轉唔到，轉到。哎呀，OK，要走法律，差步。仲爭少少啦就，講波係知啦。失翻先啊，失翻先，落翻去失翻位先。睇翻人中間，追翻人。似射飛射咁樣呢啲。係咯。想笠佢嘅。想交個咩㗎？都想交塔 Q 啫，塔佢都塔得唔好嘅。佢個方向唔係佢結果。係啊，佢嘅身向旁邊㗎。呢啲唔會射嘅呢啲位，點會射到呢啲？想笠乜嘢？但係佢個身向嗰邊嘅。快啲！冇慢聽，快俾佢走。Yes。OK。Yes。好啊，壓入去。3多步。咁有人知 OK 啊 ？OK。Yes。兩個。俾鬥志去，繼續。啱再快嘅，阿宏志都快㗎啦，阿宏志都算快㗎啦。未傷好。係啊，食好啊就係佢食好佢個身位咧，就俾佢補翻。頭先我見到佢咧食好佢控制啲球㗎，突然間個食身位食唔掂㗎，食個身位唔好。都咁樣啊！跟住早啲。喂，冇咁樣俾咯。Yes。阿雷打轉身做嘢。合晒出翻嚟。轉啦，俾啦。快啲！過佢！一腳已經俾啦，好。Yes。哦，俾啲起碼做到。有攻勢咪有攻勢睇下。做個攻勢先。係咯。失翻位先。有四眼帽啦，我知啊，見到有四眼帽啦，合晒 yes， 合晒 ready。
係啊，繼續啊，唔知，繼續。佢又唔係好大隻，即係佢。淨係輸緊一球啫。係咪先？佢成日咁樣嘅睇，之前仲輸過，嗰啲古惑啊，波球係啊，輸兩個球。一個大好驚啦！我捉人嘅。我哋呢幾場輸一球㗎嘛，通常踢唔賽，壓下唔係黃黃唔係啊！追貼啲啊！追貼啲啊！唔係呢個冇㗎，真係好撚難。佢成日咁講嘅嘢，我哋醒咯，俾人真係唔得所以真係走啦啲人。俾佢落定啊！逼佢唔緊要，逼佢。OK， 收翻住唔上啊！OK， 繼續。落標，唔好啲。呢班成大市都咁招啊 OK， 次次都係咁嘅。一級都未死。你啱打佢，唔知冇佢哋啊，係啱，多謝個路線就係咪先？啱啊，都啱啊，你靜啲，係啊，大兩度牌嘅頭先。我咬住一俾你食飯咧，咬會叫做啊。
個波，波位，轉身啊，轉身，大力啫。係啊，我哋試波。啊！冇本地。哇！喂一對，哇咁又冇事，即刻你撞係冇事㗎。係大咗 ，OK。有技巧啊！呢個球咧係撞嘅問題，即係你揀嗰個位都冇問題。想推啫嘛。好，喂點樣？啊，停喺度啊！冇乜嘢，停喺度啊！單純啲，冇邊先，頂住。四，好又咁咯。轉身。冇邊嘢，睇佢。試我操嘅。嚇！射埋都仲諗扭啊！逼佢。搞笑，諗住扭過去冇可能啊！篤埋嗰個啦，呢個波篤埋面嗰個。真係衰啲啊！真係衰啲啊！成日都係啲六十口啦，係多隻。我唔理啊，拎到氣勢算數啦。點嚟啊？哎呀！係啊。哎呀！兩個而家過去啊！追到！過佢！